救命啊！喂，老細，咩事啊？我係Music啊！救命啊！我俾人綁㗎！吓？你點證明你係我老闆啊？啊，我記得我爭你2個月啦。2個月？咁你一定唔係我老闆啊！佢至少爭我6個月啊！邊有咁多啊？邊有6個月啊？冇啊！咁 cut 線咯。6個月就6個月啦吓。嘿，你梗知你老母 I G 賬號嘅？你想點啊？哦，你老母年都有話有話，仰慕咗好耐㗎啦。啊，Music啊，我老母6張幾嘢咯，咁重口味啊，你都啱啊。你理得到咩？你俾唔俾啊？我老母嘅 IG 咧，翻嚟，老細，可以你公開認罪。要咩罪啊？上個月咧，女廁裝 cam 單嘢，明明叫我裝噶嘛，有乜落我度喎，搞到啲 fans 咧以為我咁鹹濕，咁唔老實，破壞晒我形象，快道歉！我咧嚇！誒，玩完啦？切！喂，頭先講到邊啫？喂，頭先講到邊啊？喂，部電話邊個㗎吓？喂，誒，你點證明你係我老闆啊？2個月？部電話。你知啦，上個月偷用我名，網上訂成幾百個 coin，仲狂緊鹹網，的確